Connie，哇！我真係覺得見到你係一件好神奇嘅事情。係咯，我都作為你個 fans，估唔到又會喺學校出邊撞到你。之後佢嗰時仲要係問我 IG 問我係咪嗰個人咯。係咯，我都喺度糾結咗好耐啦，會唔會認出人哋咩？但係睇極都好似樣咁啊，打出去。即係佢係幫我問我係咪，我話唔係，點知佢對過嚟就同我講啊係啊，我係佢。好啦，咁咧好，我就想問返回轉題啦。咁我就想問下咧，你喺青衣 Ivy 係讀邊一科嘅咧？土木工程高級文憑。人或者事影響到你去揀呢一科？因為我之前讀咗嗰個都係建築業相關嘅科目嚟嘅，不過我嗰陣時又唔中意嗰科，咁啊突然間咧讀下嗰科，發覺自己好中意計嗰啲結構數，咁咪走咗過嚟呢度讀。得着啊！其實都學到糊裡糊塗，唔知自己學緊咩，死計爛計一餐咁樣。哦，咁你嘅方唔方便透露下你大概個成績個 average 係？我冇記錯應該都好似係幾高。可能即係你已經呢個比較高嘅成績啦，咁有冇話可能遇到啲咩困難啊，或者你要克服咗啲咩先可以拎到呢個成績？要克服拖延症啊！其實讀 Ivy 咧，提前準備啊，等啲嘢唔好冧晒，當搭埋一嚿咧，就可以考到好成績噶啦。咁有冇話可能group project 嘅時候，可能需要大眼識人啊咁樣嗰啲咧？呢層都要嘅。如果你揀隻大眼識人啊，咁你開學嘅時候咧，睇下邊啲同學仔坐喺前邊，好似好留心聽書，就揾嗰啲啦。坐前面就啱噶啦，咁樣係啊，就係。仲要係坐前邊咧，要留心，我唔係坐前邊打機喎，瞓覺喎，係好開心嘅。不過就忙到甩碌。OK， 忙到甩碌啦已經。係啊係。中工就係啲嘢，千祈唔好拖埋一齊做，同埋睇下會唔會識到啲師兄姐啦，可以幫到手嘅。同埋咧，最緊要唔好怕醜啊，有咩唔識係咁圍住啲老師問啊。青衣 Ivy 啲老師好熱心㗎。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咪 Ivy 嘅老師都係會比較熱心嘅？睇分校啦，間間唔同。青衣 Ivy，你覺得佢最出名嘅科目係咩？土木工程。真係就係工程科。咁如果係真係土木工程啊，定係成個工程其實都 OK 出名？土木工程啊，機電工程同埋機械工程都有。青衣 Ivy 嘅商科係 OK 嘛？因為我見到佢好似有商科同埋有工程學院嚟嘅，同埋好似有 IT 咁樣咯。我見到佢嘅官網。因為嘅感覺上咧 ，IT 好似係沙田出名啲喎。因為青衣呢度係即係工程學院嚟，咁乜工程啱㗎呢度。咁你覺得青衣 Ivy 有冇啲咩好特色嘅嘢，或者有冇啲咩都市傳說咁樣？都市傳說就係幾猛鬼咯。你撞過？